大家好啊！大家好，現在是屌我睇而家幾點啊？而家1:07啊！屌我1點嘅時候就已經想拍片，因為今日真係好眼瞓。跟住就有人打電話嚟，因為有人捉到雞。我話俾大家聽咩事咧？有人捉到隻金幣標，即係總之好平嘅價錢買翻嚟啦，個金幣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話攞嚟啊，遲啲我攞嚟賣。咁呢隻標唔係我嘅，咁入面有3克金。好撚古撚怪嘅，我講埋俾大家聽，預告咗先啊！寫緊明觀音送子嘅，係啊，早生貴子啊，觀音好運啊，嗰啲咁嘅嘢啦，咁咪3克金啦，咁啊，佣金就係3克，今日就係3100。我諗賣3500啦。我話攞嚟俾我執2嚿都好啊，唔使我做最緊要噶啦，即係耐唔耐咧？有啲人同我講下有啲搞笑嘢咁我唔使我做啊嘛，咁我就可以幫你賣嘅。係啦，咁你中意嘅你都可以揾我幫你賣。不過咁講，如果用家嘅話咧，我哋有助手幫你賣標嘅，係要收呢個操作費最低，即係等於收數佬咁啊！收數佬收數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3-7分啊，咁啊要有操作費嘅，即係收唔撚到數都要收你操作費，就咁樣。咁如果唔使成本嘅，就係人都做㗎啦。我哋唔得啊。咁啊〜其實好多標要影，但係咧就小弟真係唔得閒，好攰。而家俾人阻一阻就阻撚咗成半個鐘，又唔關我事嘅喎，人哋捉到雞唔關我事喎，只不過即係捉雞就分享咁樣嘅啫。清貨，咁清貨咧今日會拍2條片嘅，所以麻撚煩啊。一條咧就係真係會平嘅，一條會加價啊。呢條係減價嘅，咁啊睇咗先。另外一條咧，因為加價有加價原因，其實簡單啲講，即係非賣品，即係話俾大家聽，我加到價啦。以前我價錢唔使問，雖然以前你都唔買啦，咁加到價更加唔買啦，咁但係唔使問，咁我就會收埋佢。咁除非去到非賣品嘅意思都賣嘅，咁但係就個價錢唔同咗，會高好多。屬於暫時唔賣，除非價錢去到我想賣，我先會賣。如果唔得嘅話，就會排到後面嗰啲，我會收埋佢嘅。OK，咁啊，而家我哋清貨。逐袋嚟，我揾支筆啊，手下。咁啊，有興趣知道非賣品嗰啲嘢咧，就下一條片啦。我係咪都會2條片一齊出㗎啦？咁同埋咧，係咯，好撚忙啊！聽日仲有好多，聽日仲有咩啊？唔係好多啊！聽日仲有4件嘢要打包出去，咁又係好撚忙。咁啊，首先呢度咧就2隻標嘅啫，呢度嘢剩翻2隻標。咁大家睇下有冇興趣？如果冇興趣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快走咗呢度噶啦。第一隻咧就係呢隻海鷗舊裝嘅80年代自動。咁前面嗰幾隻海鷗賣晒，呢隻我直情其實簡單啲講，我影咗相噶啦，但我唔得閒擺喺第二度賣，因為前面嗰度咧係一個美國嘅香港人買嘅。咁我2隻，如果大家有留意之前嗰啲海鷗咧，即係自動呢啲海鷗咧，我2隻賣晒噶啦。咁呢隻上去佢會唔會要我唔知，咁唔好理佢。咁啊，講個價錢先，一句講晒，8嚿，係啦，8嚿即係剩翻7嚿噶啦，大家都明噶啦。咁啊，舊裝海鷗啦，80年代自動，咁啊正份 ETA 36mm 19.5cm 滿圍。咁啊，講翻清楚啊，留意資訊欄嗰啲交易規則啦，費事講多次。咁啊，拉下，之前都睇過嘅，咁啊，而家再睇啦。係嘛？行緊啊，係嘛？25寫靚面，咁啊呢啲圈咧其實畫下就得㗎啦。我示範咗，我好多嘢咧我冇處理啊。我哋攞一啲，其實你有心機嘅話咧，唔知聽唔聽到啊？我而家已經習慣咗唔帶咪啊，即係唔係我始終唔係做 KOL 啊嘛，唔帶咪啊靠個手機收啊，咁所以。望下大家嘥少啲心機聽下啦。你去揾一啲棉花棒，或者攞啲牙籤雕啲棉花，即係大嘅棉花棒，攞啲棉花。咁跟住咧，搽少少牙膏，搽少少牙膏，跟住再捽一捽佢啊。因為牙膏本身係有磨砂細粒噶嘛，咁你再捽一捽佢咧，俾嗰啲磨砂更加幼。然之後咧，你要呢啲圈領咧，你係咁樣得啦。我做3-4條俾你望下。
因為其實好多係手行嚟，呢啲圈冇路同噶嘛。見唔見到？我而家做到呢幾粒，再近啲啊，對埋個焦，大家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係咪？即係嗱，淨係呢幾粒特別靚噶啦，一做就靚噶啦。即係其實抹標嘅啫嘛，清潔啫嘛。好，跟住咧就睇下條帶。呢啲係總統帶形式啊，扣就唔係啦啊，即係總之3G啦。原裝海鷗，以前都係賣千幾蚊嘅呢啲，賣1000已經係平㗎啦。咁啊，大家睇啦，呢個我影個相啊，真係。但係收現金就好過頻撲啦。同埋咧，大家睇個扣啦，我應該冇做過㗎。係啊，原裝絲嚟嘅，即係呢隻錶其實戴得好少，唔係好花。跟住睇埋個機芯。呢係俗稱嘅亞洲黃機啦，嗱，打埋海鷗㗎。80至90年代嘅出口版咧係會用瑞士機芯嘅，有一班人咧收藏呢個國產錶咧係專收呢個範疇，因為呢個範疇咧第一件事咧佢瑞士機芯質素好啲啦，第二件事咧佢個款式少啊，咁所以幾隻嘢咧就已經夠晒呢個所謂收藏嘅，即係已經收晒㗎啦。又唔牙成本，又有幾隻咁嘅海鷗玩下咁樣 ，OK， 咁啊係啦，就係咁樣。係啊，我次都係屌呢個蘋果17啊，對焦非常之慢啊。好，呢隻搞掂。咁下一隻係咩嚟㗎？8嚿水你自己睇翻嗰個資訊啦，啊 cap 圖跟住慢慢攣啦，啊跟住下一隻係精工，其他賣晒㗎啦。精工係咩嚟㗎啦？動能有人問嘅，咁啊3M62其實貴嘅，屌，唔係喎呢隻嘢，呢隻嘢我有倉底殼啊，估唔到咧，我可以換嘅，我唔理啦，嗱塊面靚嘅，可以送女士啦。如果你等我倉底殼出嚟，我係成千蚊㗎啦，咁啊人工動能。因為精工其實咁樣講，你不如咁樣睇啦。有3隻錶一定硬通嘅，一隻飛獵啦，一隻勞力士啦，咁勞力士係搭埋雕陀啦。咁另一隻咧就係精工。呢3個牌子係最硬通嘅其實。嗱2格就即係代表唔夠電，但我揈幾下嘅啫。咁啊資料自己睇。咁我而家撳1嚿嘅啫，因為我原本我諗住撳2嚿賣4嚿嘅，咁都一樣嘅啫5嚿。因為我揈機手突然間諗起有用，咁唔得嘅話，遲啲我就換撚咗佢。係啦，呢啲錶拆嚟拆去，有啲人話啊，你搭棚都要錢嘅，搭勞力士就扣分，搭精工係加分噶嘛。即係唔知大家明唔明個意思？因為搭勞力士係講緊幾萬蚊嘅錶，我嘥個時間成本去搭，係令佢由全原裝變成冇咁原裝。咁理論上嚟講，佢會貶值幾千蚊。咁即係話，好似我去搭佢嘅話，就呃咗你個幾千蚊，即係幾千蚊嘅意思，即係原裝搭原裝啊，可能係呃咗你。你當3萬蚊嘅勞力士咁計啦，可能係因為我去搭佢，有啲人話一搭棚就點，可能係3萬蚊，我大概係蝕咗你3000蚊度嘅啫。咁但係調翻轉喎，一隻幾百蚊嘅精工，如果我去搭嘅話咧，我嘅時間你俾晒幾百蚊我都唔肯搭噶嘛，即係大家希望明白一樣嘢，即係唔好聽人講話咩百鳥歸巢啊搭啊，最緊係講清楚嚇，即係尤其係精工呢個幾乎合法地搭嘅，因為點解咧 ？MOD 唔知大家知唔知玩錶嗰個圈子咧叫 MOD， 係理論上嚟講係自己佢哋做嘅咧係用自己訂造一啲包括 Panerai 啊、勞力士啊咁嘅款嘅殼。然之後咧就裝翻精工，或者訂翻，譬如話779啊，即係嗰啲鮑魚潛水錶，咁佢就自己訂好多唔同嘅圈片，咁我自己去換唔同嘅面，自己換，你喺淘寶都揾到嘅。淘寶玩咧係因為跟翻外國風氣嘅啫，咁一早已經有一個群體係專玩呢啲嘅。咁我咧就唔會去訂做呢啲嘢，因為訂做咧就變成佢專係玩呢啲先會訂。我有大撚把，我諗我有20幾箱精工 parts，
我唔得閒搞嘅啫，係啦。我睇下我抽唔抽到是但抽一盒俾你睇。哎呀，我要抽嘢啊，嘥時間，但係冇計。我啲燈要拎走，因為啱啱有條線攆住啊。光線變化就唔好介意，我係咁意。我都話我拍屎黃嘅都，我都仲有好多人都未喺倉度抽出嚟。而家入我都入唔到去啊！哎呀，等等，嗱呢擺咗10幾年㗎啦，連佢發泡膠都霉霉地。我是但攞一盒啦。嗱，大概咧，即刻抽到就抽到啦。呢啲就用3.42啦，有胎有剩啦，有舊嘅有新嘅，有啲換完嘅啦。嗱，你見到舊嘅咧就係代表我換晒嘅，咁呢個咪新嘅，呢啲係舊嘅。嗱，新嘅係咪？見唔見到？一箱大概20盒，唔知止唔止？咁我有1、2，我買唔晒嘅嗰陣時，不過後面嗰啲去咗邊個度我唔記得咗。呢啲買唔晒嘅，但係1、6個我買咗。van 仔敷晒咁滯，我諗我有20幾箱，係啦，即係講一講嘅啫。咁但係我唔得閒搞啊。但係呢隻咁啱咁順手，其實我可以搞嘅。但係搞完呢啲。即係嗰隻款咧就跟翻膠帶咁，跟住就過千㗎啦。好耐以前過千㗎。你見到個頭先嗰啲殘嘅殼咧，即係我成日喺度出賣緊自己啊！屌！見到嗰啲殘嘅殼咧係咩咧？嗰啲殘嘅殼就係已經換咗，因為以前咧係有呢啲殼嘅時候咧，就會一批咧係全新，但係處理咗要壓花咗嘅，咁啊換完之後咧。就賣晒㗎啦，咁嗰度我諗應該都賣咗20幾隻㗎啦，咁冇理佢。咁啊而家我5嚿水嘅話，即係有5嚿有4嚿都得。咁你買咗佢咧，我就唔使煩。你唔好叫我俾殼你啊，唔好搞呢啲，一個殼幾嚿水㗎啦。咁呢個領唔領得嘅咧？緊圈係啦。咁如果你應該呢啲係520R 嘅電啊，好似係。就咁樣啦，咁啊，總之女裝精光機芯相對貴啲嘅，咁5嚿水啦，咁啊完，咁呢2隻就收埋先，咁就慳翻個膠袋出嚟啦。OK， 就最緊要係集中，係啦，前面咧有三集咧，大家留意下啦，3集剩翻咁多，其他賣晒㗎啦。同埋個3集入面呢隻山路線唔賣啊，山路線搭到後面賣2000嘅啦。咁啊賣唔出嘅話，我再同大家推介。咁呢度咧就係叫做咩咧？即係之前賣嗰啲咧3袋嘢咧，就剩翻啲咩標咧？咁樣大概立下啦。嗱，剩翻呢隻啦，剩翻呢隻我都唔係好想買啦。呢隻就賣，呢隻我唔記得幾錢啦，你要佢3嚿啦，係咪3嚿啊？係啊，但係高露雲成個牌子都係3嚿，嗰類啦嚇。咁呢個就仲想買嘅就睇翻前面嗰3集嗰啲突發，咁啊快快脆脆買咗佢。咁啊差唔多喎，前面嗰3集咧，等到呢度又砌2、3集咧，前面嗰3集咧就會 close 嘅，close 咗咧我直情就係不公開，咁你就見唔到噶啦。咁啊會唔會再賣？會，日後咯，未必貴㗎，可能再平啲都唔定嘅。咁但係你想快啲嘅就依家買咯。咁然之後咧屌講開山道士嗱，呢個又有啦。呢代有咩標咧？呢度有2隻山道士，唔係利華達山道士。呢度有3隻喎，仲有一隻咧野馬分鐘。野馬之前做廣告做得好犀利，唔知點解個價錢唔得。咁我睇下有冇紙，有紙先講。手後揾緊紙，實有紙嘅，因為呢隻嘢，屌呢隻好柏林咧，我賣平咗啊，真係賣完後悔嘅。咁手後睇緊，利華達就係呢隻。咁
咁睇資料啦，唔叫機芯啦。上鏈玻璃面包金為咁撚平嘅7嚿，而家唔使加購咯嚇，唔使加購咯6嚿。咁即係6嚿嘅話，即係6嚿5嚿啦，即係咁樣嘅意思。咁呢隻拎開，跟住揾隻山道士一樣呢隻黑粉面。我講過好多次俾同啲師兄講嘅，啲師兄好有興趣啲黑色嘅。但我同佢講咧，玻璃入面污糟啊！玻璃入面污糟嘅意思咧係擺得耐咧，玻璃入面有漬，我唔幫你抹噶啦。係啊，唔係塊面嘅問題，係玻璃入面有啲叫咩咧？你睇你玻璃窗太耐冇抹咧，嗰啲水污咧積住咗，咁所以個玻璃唔係好透，主要係邊緣啊！你自己睇下，係啊，即係唔好嘥大家時間，跟住睇完又話啊呢個殘嗰度殘，即係我冇好老實講，你睇完唔啱係冇權利逼你要嘅，就算你講到話要，見到實物唔啱。係真係可以有權唔要噶嘛？呢個我唔會有任何嘢講。不過你如果睇完唔啱，次次都睇完或者睇幾隻，揀一隻兩隻咧，咁個唔揀嗰個優先嘅，肯定㗎嚇，講明先。咁因為我諗好多師兄都知嘅。我哋有一個咧，即係我成日都講一句，你話要咧，如果你係熟客，你買開錶嘅，買過一次得㗎啦。你話要，我就留俾你。我嘅做法就好撚簡單啫，我就留俾你。你第一次見到隻錶冇阿支阿佐，冇話嚟到先至品彈打翻轉頭講價，冇做呢啲嘢咧。你第二次咧我就留俾你，但係第二次嚟完之後咧，你唔啱啦，咁你就第三次嘅話咧，我就一定係優先到俾第二個，即係呢個係對大家都公平嘅事。咁啊睇翻呢樣嘢啦嚇。即係唔同以前啊！以前我咪成日話咩咧？即係總之我以錢先到為準，但係而家係講拍片喎，唔係話我講完呢句你嚟到隻錶一定有嘅喎，因為我有其他平台我唔會除㗎，因為嗰度有手續費㗎。如果你喺嚟之前咧，我已經其他地方賣咗咧，咁啊對唔住啦，你寄屬嘅客都好啦，都唔係寄屬嘅客嘅 VIP 得嘅 VIP 我會除晒嘅，因為我有幾個，我諗你知我講邊個啊？我有幾個老友客咧，未試過打回一隻錶嘅，即係總之話要就要。咁呢啲我一定係你一話要，我係所有平台除撚晒嘅，直至呢個承諾去到咩時候咧？去到你真係有一次話要，跟住冇要到，咁我就唔會除其他台啦。因為其他台全部都要上架費，要佣金咩都要噶嘛。係啦，6嚿啊，講咗先。總之你點尊重我，我點尊重你嘅啫。你點有口齒法，我又點有口齒法對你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嚟到有啲錶要揀嘅，我唔知點嘅，咁我其他台我就算留俾你都好啦。我其他平台我唔會留嘅，即係我唔會除咗佢嘅。呢個一定要體諒。除非你講撚到明，你除啦。我未必要嘅，嗱你除啦，跟住唔啱我就俾翻你要幾多上架費幾多皮費咧，我就俾你。嗱你講呢個得啦，呢隻都6嚿啦，唔好煩，即係3隻6嚿。嗱呢3隻咧，每一隻都係6嚿，咁3、6就1800啊嘛。如果你3隻要晒咧，1600，我寫埋俾你啦。咁啊呢對嘢唔使分，3隻咧。就1600啦，你覺得抵唔抵咧？唔使介紹啦，而家呢啲啊，咁啊收埋，咁啊 total 已經有5隻啦，我揾多2隻就完咗呢條片。因為清貨就要有清貨嘅樣啊嘛，減價就要有減價嘅樣啊嘛。咁加價嘅時候你都冇俾我啦，你見我可以減，你就要俾我加噶嘛，係咪？咁就攝埋呢張紙先啊，手後啊，我揀多一袋，其實呢度好多袋啊！呢個係垃圾嚟嘅噃，唔緊要啦，就清呢度啦。又係3隻咁啊，好多隻啦。有隻咩啊？司馬唔會好平啊，講明先。有隻送嘅陀錶，呢隻古怪啊！後面雕花嘅，有個宋字。如果你姓宋就好啦。
你姓宋咧，話我聽你買其他錶，我呢隻送俾你，唔收錢。你就話俾你聽，你姓宋得㗎啦，跟住你是但買隻錶，我就送俾你。有隻濕膠軍錶啦，大陸軍錶啦，呢隻咩嚟㗎？中國軍錶啊！咁我哋睇下個價錢喺邊度先。嗱，呢啲又賣晒㗎啦，總統又賣晒，尾組又賣咗，狼琴又賣咗。係啦，有隻中國軍錶喺度，3嚿水。嗱，仲要子宮加購。咁我嘅做法好簡單嘅啫，你買其他錶就100蚊。你唔買其他錶，你都唔好買呢隻啦，好煩啊！我收你200都冇用，你買其他錶就100蚊攞咗去啊！買是但邊隻錶，即係呢一集嘅是但邊隻錶啊？或者你如果其他集嘅，你咪買正價咯。呢一集嘅是但邊隻錶就100蚊。咁跟住隻司馬咧就係呢隻獨家馬蹄款，賣得好平嘅不嬲。嗱，7嚿即係6嚿啦。咁啊，代用皮帶啊，原裝扣，白瓷漆面仲行緊啊！呢啲好靚仔嘅，咁減100蚊嘅啫，6嚿。好，跟住整隻宋，阿宋喺邊啊？我揾阿宋出嚟先。係啊，復古老陀錶，都係嗰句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嗱，飄空嘅宋字，其實真係賣呢個宋字嘅咋，非常得意啊！咁而家咧個做法好簡單，你獨立買佢咧，其實我都唔。因為呢啲好玩嘅，個名淨叫老陀錶，2嚿水啦，冇其他嘢搞啦，又係2嚿水啦。咁但係如果咧你姓宋嘅，你話俾我聽，你講我信㗎啦，你個名都會有個宋字㗎嘛，咁你買是但買隻錶，我呢個就送俾你，2嚿都唔收，就係咁樣。咁呢條片完啦，我下一條片加價片即刻拍，多謝觀看，拜拜。